歡迎嚟到窩廉 Magazine。今日係2025年嘅8月18號啊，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。香港呢，陸陸續續好多死場係嘛，街鋪都做唔住啊，更何況啲商場呢？尤其是嗰啲咩湯場啊嗰啲啊，好多呢以前都好熱鬧嘅商場呢，依家都衰落。今集呢，想講呢先達廣場。先達廣場我諗都好多人嘅回憶㗎啦，即係就算你係去買上台啊正台去買手機呢，你都會去放手機㗎嘛，係咪？咁點解先達會衰落呢？由呢個哇最盛極一時嘅炒機天堂啦，變成而家冷清嘅場添。哇，淨係全年得 iPhone 日呢，即係嗰幾日啦有得做。咁啊網民呢，哇議論紛紛，好多討論啦，熱議啦，又話烏煙瘴氣、三山五岳等等啦。咁啊有好多黑心嘅鋪頭啊，或整機啊等等嗰啲遭遇啦。咁啊淨係呢啲咩？唔係淨係呢啲，咁呢啲以前都有噶嘛。咁啊我會同大家咧拆解更加多嘅原因嘅。去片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。行有餘力嘅話咧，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。另外咧，我有個最高級別嘅會員，咁啊有額外嘅內容啊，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。多謝大家。咁啊講先達啦，簡略講講佢歷史啦。其實咧，佢前身以前係先施嚟嘅。咁啊1995年咧就改建成咧呢個商場啦。咁啊，仲要咧，即係佢真係話係嗰個叫湯場湯鋪嘅始祖啊，係嘛？但係當年係成功嘅嚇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個位啊靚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當時將啲單位咧就分拆出售啦，吸引咗唔同嘅零售嗰個進駐咯。咁啊，其實咧講翻啦，今期點解突然之間講先達咧？啱啱咧 AM730就即係引述一啲網民熱議啦，就講咧先達廣場變死場呢樣嘢啦。咁我又睇翻連登啦，咁啊好多人好多留言啦，咁啊亦都睇翻咧參考翻咧，原來咧10個月前星島有個專題去講嘅喎，又訪問咗好多鋪頭嗰啲人啦。當然啦，唔同角度啦，啲鋪頭冇理由話自己係黑店啊成噶嘛，係嘛？咁啊可能我去揾啲好嘅鋪頭訪問都唔定嘅。咁啊講翻佢嘅歷史啦。咁其實咧就當時咧即係95年嘅時候咧。當年係有唔同嘅嘢㗎，即係買 game 啊、手機鋪啊、小食玩具啊、時裝化妝品啊，即係總之係一啲即係2、3線、4線嗰啲商場咁樣啦。咁啊可以話咧，即係一啲即係係咯細商場啦。其實咧去到咧90年代末期啦，即係當年咧我諗中末期咁上下啦，係啦末期啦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啦？興 CDMA 啊。咁啊 PCS 啊，咁啊有即係手機啦，諾基亞出嚟啦，咁有 Motorola 記唔記得個 StarTAC 啊、Ericsson 啊嗰啲啦嚇，咁啊787啊，好似係咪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即係787。咁啊好多人就即係啲機出得好多，好頻繁，好快啦。首先係呢啲，其後咧就啲日本手機啊，咩 GD92啊嗰啲咧，後期再韓國嗰啲，韓國已經好後期噶啦。咁啊，即係啲手機成個城市，而且又出得比較密。我記得有一個時期咧就好密嘅，密到咧即係咧最癲嗰陣時咧，即係嗰陣時冇而家咁貴嘛。就講緊咧，即係半年啊，即係換手機，有啲人3個月就換手機添。咁啊，好誇張嘅。咁由於咁樣嗰個即係啲人個 behavior 啦，咁啊可能以前又揾到錢係嘛，咁啊即係咁變咗咧就。形成咗先達啲細嘅手機鋪咧去做得到啦，咁啊做得到又會點啊？又吹煙又成啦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即係90年代尾點解嗰陣時係會盛行？大家記唔記得有冇聽過湯機啊？嗰陣時咧好多電信公司咧啲手機咧8210啊等等啊，再早啲3310啊嗰啲咧係唔隨便賣出去嘅，即係好似你而家買勞力士地通啦，唔係隨便俾你啊，大客先俾嘅。咁啊，到即係當時就唔賣出去嘅時候，咪即係點講啊？啲人咪走去上台咯。咁上台之後就劏部機出嚟啦。原來有數喎，劏部機出嚟，你賣到個靚價炒價喎。劏咗去，咪劏去邊啊？咪去先達咯。即係話我上一個上台 plan 要綁24個月，咁我部手機咧就賣咗去先達啦。咁我繼續俾佢綁台，雖然我交貴啲嘅月費。有啲又未必係貴好多啦，有啲可能其實你都要買部機，但係你一定要上台。有啲就係零機價，後期出埋個零機價，咁不斷就有人劏機啦。咁啊當然咧，有人劏機，有人做啲衰嘢啦。咁啊唔
交月費啊，成嗰啲唔講嗰啲啦，因為唔關先達事。咁先達咪由嗰陣時開始做起咯。咁其實咧就係由呢啲電話開始做起嘅。嗱，去到2007年咧就 iPhone 嘅出現咯。咁其實大家都知啊，徹底改變咗呢個手機市場啦。咁啊簡潔設計啊等等呢啲唔再幫佢賣廣告啦吓。咁啊簡單嚟講咧 ，iPhone 就變咗即係開闢咗另外一樣嘢啦。咁啊嗱，由於咧即係其實咧 iPhone 呢樣嘢咧就推高咗先達，或者先達做起變成即係或者去咗另一個台階。佢唔係因為 iPhone 起，佢之前頭先講咗啦，佢係 iPhone 令到佢推到一個新嘅一個即係我諗係高峰啦，我諗係。咁啊嗱，即係因為個香港貨源咧快過內地，咁先達咧就變咗炒家天堂，而且咧即係大陸咧入世係2003年咁上下啦，2000年啊，2000年入世貿啦吓，咁咧入完世貿，咁啲人開始一路有錢啦，咁啊 iPhone 隨住2007年一路出 iPhone 啦，去到咧2010年、2011年咧，佢最輝煌嘅時間啊，先達啊，就係咧 iPhone 4同埋 iPhone 4S 啊。大家唔知有冇印象 iPhone 4S 咧，咁啊其實係一個炒 iPhone 嘅高峰嚟嘅。咁啊每日咧都有炒家咧由香港帶貨去深圳啦，咁一日咧炒到有啲啊炒到1萬蚊一部啊，最癲嗰陣時啦。咁啊我呢度都有啲價咧，當時好似話有啲係即係起碼都賺千幾蚊嘅一部吓。喂，如果有觀眾有啲資歷咧，話我聽吓，你賺咗幾多錢啊？咁樣啊，話有冇1萬蚊咁多咧吓？短短3個月咧，就有過百萬嘅手機啊流入內地。咁啊，先達嗰啲細鋪咧，一日咧，哇，真係細嗰啲都收幾百部，甚至乎成1000部。咁你諗下，你計下，一部賺幾百蚊，有啲唔止添，有啲啊劏啲屈啲下，咪睇你唔識嘢咪屈你咯，係嘛？咁啊賺快錢啊，真係賺到快到嚇死人啦！當年咧，其實 iPhone 4咧，仲即係俾啲行家就叫佢做咧，哇！即係呢個金磚頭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其實就想講翻，開始講咧啲即係啲問題啦，即係佢就係咧，其實炒 iPhone 咧就令到啲鋪頭水漲船高啦，變咗炒 iPhone 咧，變咗炒鋪就變咗咧，即係鋪租就貴啦，即係講緊5、6萬啊、7萬啊、10幾萬都有噶，細細個嗰啲鋪頭啦。但係同時咧，先達咧，即係又有一啲部分嘅叫做即係商戶叫黑心經營、臭名遠播。你依家睇翻咧 AM730咧喺佢 Facebook 下低咧都寫有啲人鬧到癲嘅，係嘛？我哋一陣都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啦。例如咧，你即係換零件咧就當新機咁賣，鹹水機咧就換機殼，咁啊二手當一手，咁啊流料炒機呢啲啦。嗱，仲有網民話咧，呢度都一路同大家 loop 住，一路同大家講啦。仲有網民話咧，入到場啊，成日覺得咧有一陣咧烏煙瘴氣嘅，煙味又重，90%鋪頭咧都係嗰啲冷攤開嘅。嗱，唔係我講啊，即係網民咁講啊，90%鋪頭都係冷攤開，係咪咧？係嘛？咁我見到嗱，星島嗰陣時都有訪問就話咧。係嗰啲黑社會啊，又有啊，乜都有啊。唔係星島 sorry 啊，係頭先講緊嗰個連登嗰啲人話黑社會啊，係嘛？咁啊，真係其實都誇張吓，成陣煙味都係嘅，好勁嘅啲味。咁有時啲冷氣唔夠又潮濕，再加啲煙味咧，好惡頂啊！吓咁啊，佢形容咧係一個烏煙瘴氣嘅地方。咁有人直言咧，喂，唔係放機咧都唔會入去啦，三山五岳咁樣，又驚俾人呃咁樣。係咪真係嘅咧？咁啊唔一定個嘅，都有啲信譽好嘅。咁啊我知道咧，嗱整手機咧係會，即係譬如叫你換電啦。咁你換咗電之後咧，啲電用好耐噶嘛，好快又死。點解咧？佢其實用另外一嚿都差唔多到期嘅電同你咧換你嗰嚿電，一收就收你400蚊啊，幾百蚊咁樣吓，其實好難搞嘅呢啲。咁好似好開心啊，佢個整。咁啊！依家死啦，啲人啊翻大陸整啦，仲同你整喺度整咧，橫掂都係俾人呃噶啦，係嘛？仲有就係咧，先達啊，有啲人話咧係出名咧專收嗰啲老鼠貨噶噃。我都記得有啲做電信嘅朋友講咧，喂，好多咧，即係佢哋睇到啊嘛，好多唔見嗰啲機咧係去咗先達噶。
啲電信公司咧，其實咧都知道啲手機喺邊嘅，即係有啲透過 IMEI 啊，透過啲即係當時嘅 GPRS 即係嗰啲 GPS 定位嗰啲咧都知道噶，因為佢係透過發射站啊，係即係同埋咧網民好多講啦，即係都係老鼠貨嘅地方啦。咁即係話咧啲機咧不明來歷啦，甚至有啲機咧就舊機咧未清除咧嗰啲用家嘅資料啦，就直接賣翻出去喎。哇！網民咧直言啦，黑到冇朋友啊！成個場咧係一個騙徒集中地啦。衰落係有原因嘅。嗱，其實咧個問題嚟啦，隨住咧你靠蘋果嘛，成也蘋果，敗也蘋果啦。隨住蘋果咧喺內地設廠，貨源咧唔再稀缺啦，加上咧官方授權零售點啊越嚟越多咯，炒風啊自然退啦。其實咧。蘋果好就後期啲咧，先至開嗰啲即係 iPhone 嘅店噶嘛喺大陸，但係越開越多嘛。再加上咧香港嘅市場本身飽和啦，手機咧又冇乜新意啦。其實咧 iPhone 即係依家啲人咧 iPhone 都唔係年年追噶，但係以前咧你記得出三啊，跟住3S 啊、4S 啊、6S 啊，依家都唔咁樣分 S 啊。雖然每一年出一部，以前換得密啲。依家啲機咧好多咧都依家咁鬼貴係嘛？有時2-3年先至換一代咁。我見到即係上網啲人話，喂，我依家仲用緊 iPhone 12啊，有14、13啊咁樣咯。依家都出到16啦。變咗香港本身市場啊，尤其是依家零售啊，大家咧勒住肚皮，喂，大佬唔知將來咩料，咪鏈住咯。呢樣嘢咧，咪令到佢更加即係衰上加衰啦，係嘛？加上咧遇上疫情啦，加速咗呢個衰落，人流大減啊，大量嗰個鋪頭空置啊，租金咧又高峰插水啊，其實諗住疫情之後好啲啦，仲衰係嘛？即係其實啲人消費習慣改咗你疫情即係去咗慣咗去淘寶，一旦慣咗，一旦上咗癮咧，就翻唔到轉頭啦。你去先達咧。大家去唔係淨係買電話啊嘛，好多時候係買 accessory。死啦！你買 accessory 嗰班，喂，貼塊 mon 貼幾多錢啊？200幾蚊啊，去 sell 你買啲最靚嗰啲啊。你話最平嗰啲可能60蚊啊，100蚊成嚿水都要去睇人 call 價俾你噶，係嘛？嗰啲殼啊等等嗰啲，依家咧好多就淘寶、京東落單啊，係嘛？所以咧你仲唔會再落去咯？以前你落去咧，可能落去買下機啊、放下機啊、換下機啊。因為咧你買部新機，跟住去嗰度換機或者換係咯，通常你買一部新機先放機。成機咧嗰部新機你又喺度買啲 accessory 啦。依家咧都唔使啦，去淘寶搞啦，係嘛？今日嘅先達咧，除咗咧 iPhone 個開售日之外咧，或者有啲新遊戲推出啦，偶爾咧先有啲人潮啦。其餘嘅時間咧，幾乎上係十室九空啊！即係全年淨係做 iPhone 開售日，你話都大唔大鑊先係嘛？即係90%幾嘅時間係嘥氣拍烏蠅。雖然咧有部分鋪頭咧就轉型做嗰啲電腦維修啊、電子零件改裝啊，但係人氣唔夠當年啦。其實你做電腦都死喎。你知另外一個死場係咩啊？旺電啊，旺電都變咗死場。我之前都好似有講過。有網民仲笑咧，話咧先達咧個鋪頭一年啊靠賣嗰 iPhone 賣嗰已經夠交租噶咯，話嘛一年賣嗰幾個月啊。有好多網民咧路過都感慨話，即係喂你冇諾基亞衰落啦係嘛，佢又冇衰落，冇得炒 iPhone，先達就變咗乜都唔係啦。有人形容咧完成咗歷史任務。生意咧得翻1-2個月，你點搞咧？一年做嗰2個月，我諗你當3個月啦，係嘛？有人就批評啦，其實入邊咧就好多黑店，即係頭先講啦，係嘛？其實咧就即係其實以前都有黑店，但係以前咧就有黑店咧，啲人都唔理啊，係嘛？依家啲人揀擇好多，有好多選擇嘛，即係話整機咧，幫你整好一個地方，轉頭咧整壞另一個地方。甚至乎咧，即係俾你部機咧加啲暗病添，又係即係整完成日都好快壞，有冇咁奇怪咧？個說法又話，你嗰啲嘢老化啊嘛，依家你整呢樣，下一樣咩啦？係咪咧？真係呢個係一個謎，係咪都市傳說咧？
咁啊，跟住有啲人話咧，就算換個芒貼咧，都貴到嚇死人啦。咁啊，最衰嘅就係佢有時咧睇人報價啦。有啲人話咧，先達咧出咗名係，呢啲講咗啦。頭先話即係咪老鼠集中地嗰啲啦，舊機改嗰啲講咗啦。有啲人話咧，咁其實對比咧，深圳華強北其實佢哋仲專業喎，先達咧係仲落伍添。咁樣嗱，先達咧由手機嘅集中地咧變成 iPhone 炒機天堂，再變咗今日嘅死場。其實咧都可以話咧係香港零售同埋投機文化嘅一個縮影，而且咧。係啲商場咧，一個一個變死場，其實咧呢件事都幾令人震驚。咁你話嗰啲即係賣嘢嘅潮人走啦，大陸人嚟又唔喺度買啦，都會有嘅，淨係 iPhone 咯。咁其實咧簡單嚟講，佢提醒咗我哋咧，炒風咧其實只係可以帶嚟短暫嘅繁榮嘅。咁其實我想話都唔係短暫噶啦，佢都好長期繁榮噶。其實香港咧嗰個炒風。都係帶嚟咗好耐嘅繁榮嘅，但係咧，喂，如果你話變成詐騙之都，冇誠信，又冇諗住長遠經營，最終咧就會落得死場嘅情況啦。咁啊嗱，呢度咧有個觀眾講，一個時代結束，豈止形容先達咧，又假 app，又假水係嘛？最近嗰個送水係嘛？假司機即係我諗講緊高德嗰啲好多嗰啲係大陸黑工過嚟啦。假學位咁啊！以前我哋都係嚴格把關，咁啊笑周邊嘅地區，依家咁樣，咁係咪透過先達可以睇到縮影呢？咁啊，大家話俾我聽啦，定係喂都唔關事呢？咁樣係嘛？好啦，今集差唔多啦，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，share 埋俾朋友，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！可以嘅話，join埋我 Patreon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